話說雖然我講咗唔會買 MG EX 啦，但係我真係有俾佢刺激到嘅，所以就自己上網揾咗少少資料，然之後將個 Lighting System 裝咗入去個跟林頭入邊，亦都包括咗遙控嘅開關啦、呼吸燈啦、加強減弱光源啦，同埋 USB 俾電嘅。咁所以今條片就講一講我點樣做，同埋啲材料喺邊度揾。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呢隻跟林扭蛋頭其實我都買咗好耐㗎啦。上個星期拎咗嚟做材料，跟我老師學做呢個生鏽嘅舊化處理啊。大家都見到有鏽跡喺上面係做好咗嘅。咁啊諗住反正都做咗外面啦，不如做埋入邊啦，所以就想再加埋個燈嘅系統入去。然後就俾我喺淘寶揾到套咁樣嘅 LED 套裝，佢係 USB 俾電嘅，之後有一個遙控器啦，有個自帶嘅遙控指令接收器。而家我播一播 USB 俾大家睇咗，開着咗呢就係咁樣啦。然後可以遙控開關，做呼吸燈同埋遙控加減燈光嘅強弱嘅。呢套嘢堅抵啊，20蚊港紙左右咋。買嘅嗰條 link 呢，我就擺咗喺 description 嘅，大家可以去睇下。我哋需要用嘅工具有接駁電線嘅辣雞一個啦，熱熔膠槍要用嚟固定 LED 燈嘅，之後焊石連接電線啦，可以準備多少少嘅電線以備不時之需。海綿呢，就俾個辣雞要嚟箍單嘅，同埋我仲想要上多一個紅色嘅 LED 燈同埋呢個 LED 燈連接嘅電阻。首先處理個 LED 燈，我買翻嚟嘅時候佢本身已經上咗喺一條燈帶上面噶啦。由於我哋只係需要用到2粒燈啫，咁我哋將多餘嘅剪咗出嚟。留意剪嘅時候呢，呢一個位就可以接駁到其他嘅電線，所以我哋由中間咁樣去剪開佢，就留翻2個同色嘅位置。然之後我哋要焊多一粒紅色嘅 LED 上去，通常我就會用一個 boot tag 去將要焊嘅地方固定住。呢一度我哋先焊咗個電阻上去先。電阻本身個線太長啦，咁我哋又要剪咗少少出嚟嘅，剪到啱用嘅長度就 OK。大家焊嘅時候都真係要小心啲，個辣雞會辣親自己啊！將啲焊石滴落去呢個位置度。我哋嘅目的就係要將個電阻同埋同色嘅嗰個位置焊埋一齊，咁樣就完成咗啦。留意翻用辣雞有機會殘留咗多餘嘅焊石喺最尖最熱嗰個表面嗰度啊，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濕咗凍水嘅海綿將多餘嘅石刮走。跟手我哋就要將呢個紅色嘅 LED 駁埋上去個燈條上面。因為佢個電線過長，咁我亦都唔需要用到咁多嘅，我哋可以剪咗佢先。我買呢個 LED 翻嚟嘅時候，其實佢就已經幫你上埋電線噶啦，係幾好用嘅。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生手嘅話呢，就建議大家買嘅時候就都買埋呢個上埋電線嘅 version 啦，就可以慳到你幾多時間嘅。咁呢個 LED 嘅 link 我亦都會擺埋喺影片描述嗰度。同一樣啦，我哋可以將電阻另外一邊過長嘅線都先剪斷，然後將要焊嘅位置貼落個 boot tag 度先。呢度 background 個燈飾咧就唔同咗，因為如果我開太大個白燈，我自己睇唔清楚啊，咁就講聲唔好意思先。同樣地都係用焊石將其中一條線焊咗落個燈條上同色嘅位置度，然之後再將另外一條線焊埋上個電阻度。完成咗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個燈，睇下焊接做得好唔好。好，咁開到啦，冇問題。咁我哋就焊接呢一個部分呢，就完成咗噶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要開始將啲燈安裝入去呢個高達嘅扭蛋頭入邊。我自己呢，就已經先將呢個高達扭蛋頭完全拆卸咗落嚟。連帶額頭呢個監視器嘅位置啊，我都將紅色透明件後面嘅物料挖走咗，就準備安個 LED 上去嘅。我哋先攞個眼嘅位置去做個燈嘅定位，
我就會將燈條上面嘅兩個燈擺喺兩隻眼嘅位置嗰度，先着咗個燈，然之後再去對一對個位置，大概呢一度就啱啦。咁攞咗個位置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黐上去。黐嘅方法就係用我哋準備好嘅熱熔膠槍，首先喺眼睛後邊呢兩個位，我哋落大量嘅熱熔膠落去啊，係一定要勁大量嘅。然之後趁個膠未冷卻凝固之前，將呢兩盞 LED 燈壓上去我哋頭先對好咗嘅位置上面。大家呢個時候都要小心啲，膠呢仲未凝固嘅時候就會比較熱、比較辣手嘅。如果真係做唔到嘅，我哋可以用鉗或者其他工具將個燈移去我哋需要嘅位置。黐好咗凝固咗之後啦，我哋開一開個燈 ，make sure 佢個位置係正確嘅。咁呢度 OK，我哋就可以做下一步。跟住就到額頭嗰個監視器嘅紅色燈啦，就會將個燈黐喺呢一個位置。同樣地，我哋首先落大量嘅熱熔膠落去先，然後等啲熱熔膠未冷卻之前，將個 LED 燈擺喺適當嘅位置度。都係嗰句啦，如果驚熱熔膠會辣親自己隻手，你就可以用鉗仔呢啲工具去輔助定位嘅。跟住再開多次燈確認，咁呢度個燈就完全可以運作到冇問題嘅，位置都正確。咁之後呢，我就會再喺呢個燈嘅位置上面落大量嘅熱熔膠。其實呢個動作就唔係必要嘅，但係我自己就會咁樣做。點解呢？第一，當然係因為可以再加強個 LED 燈嘅定位啦。其實你之後組裝嘅時候係一定會用力將啲線壓入去，剩翻僅餘嘅空間入邊。如果你唔黐實呢個 LED 燈佢呢，佢就好有可能會俾你推離開原本嘅位置。所以再多嘅固定熱熔膠都不為過。第二就係你可以喺個熱熔膠凝固咗之後，同佢搽上黑色嘅顏料，咁樣就絕對有助於你 LED 燈嘅光唔會走漏咗出嚟。其實呢隻高達始終只係一個扭蛋頭，佢嘅 gap 位呢亦都比較多同闊。如果你太多光走出嚟嘅話，就會見到成隻根冧頭喺啲你唔想佢有光嘅地方都有光走漏出嚟噶啦。呢個就純粹為咗你之後會更加好睇，就會咁樣做。開多次燈俾大家睇下，喺搽咗黑色之後呢，就真係個燈光比較集中，同埋冇咁多走漏嘅情況發生。咁個燈亦都完成咗安裝落呢個根冧頭入邊噶啦。趁住過場補一句啊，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就記得撳右下角訂閱掣支持下肥宅啦。去到最後一個步驟就係組裝啦。咁我哋嘗試下將上好咗 LED 嘅部件放落其中一邊嗰度，睇下我哋需要有幾多空間去將個接收器塞入去呢一個高達扭蛋頭入邊。如果咁樣呢，就會變咗懟向前面，所以就唔得啦。咁我哋就要擺喺中間嘅呢一個位，而中間呢個位我哋就要幫佢開個窿，因為呢個位置喺外面望呢就望唔到嘅，所以我都懶得去將佢做靚仔啦，直接攞個鉗爆佢，爆開咗佢之後，開咗個窿就試下咩狀況。嗱，你見我都唔錫住噶啦，一嘢就咁夾落去就算。夾開咗啦，咁我哋可以再嘗試多次。將呢個部件上入去，睇下個窿夠唔夠用。咁個接收器就攝咗入去個窿入邊，再上埋第二邊睇下夠唔夠位。咁而家真係唔夠位啦，咁即係話另外一邊我哋都需要開多個窿俾個接收器伸出嚟嘅。另外一邊都開埋窿之後，個狀況就係咁樣，大概都 OK 噶啦。咁我哋就係要喺個底座嗰度同時間亦都開翻個窿，可以收埋呢個接收器。咁就可以將成個部件架組上去，而喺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去確認用乜嘢方法先至可以將呢個接收器完美咁樣塞晒入去內裏嘅空間，而唔會突出嚟。試完就大概係呢一個位啦，我哋就可以開始組裝個扭蛋頭。個扭蛋頭一開始嘅時候呢，其實有3個點係做一個筍位，就係呢3點。咁而家我就會用翻膠水去點翻落呢3個筍位嗰度，再將佢黐翻埋一齊嘅。
咁將佢拍埋去啦，都唔需要話等好耐嘅，大概半分鐘左右對翻好個位，基本上都冇問題。然後再將額頭嗰個部件黐埋上去，基本上咁樣就完成噶啦。到最後出到嚟嘅效果就係咁樣。做完一場大龍鳳之後，都冇乜話整衰咗個外殼嘅，下面就突咗個尾出嚟，可以駁落我哋 USB 嗰條線嗰度。咁我哋試一試啦。遙控器嘅操作冇乜問題，呼吸燈 OK， 熄燈開燈 OK， 光源減弱同埋變強都可以。咁呢個高達頭嘅改裝就完成晒啦。俾翻個360大家睇一睇先。咁其實我認我係受呢個 MGEX 嘅刺激先至會搞呢一個 LED 加呼吸燈加遙控嘅想法嘅。做到最尾都算比 MGEX 人性化多丁屎咁多啦。咁當然人哋成隻Gundam連埋關節啊、盾啊，全部都有 LED， 個難度老實講同我而家做呢個絕對唔係同一個量級嘅，所以講到尾就唔算得上係挑戰，只係自娛一下嘅啫。與其話我挑戰 MGEX， 倒不如話我其實想試下呢一個有遙控嘅 LED 燈帶。個燈帶嘅網址呢，我就擺咗喺影片描述嗰度。講真，10幾20蚊港紙有得咁樣玩下，我就覺得真係幾唔錯嘅。大家有興趣亦都可以買翻嚟試下，難度就唔會話太高嘅。你見我焊嘢黐嘢呢，都唔係咩熟手技工噶啦，只係單純知個流程點樣做，連埋拍片我都係用咗2個鐘頭多少少就完成晒成個加燈嘅步驟，所以新手都絕對可以完成到嘅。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對今日嘅流程有咩唔明，歡迎留言，我會盡量講解嘅。如果大家中意嘅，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咁下次我出新片嘅時候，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喇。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